誰擔當的主角？尋覓過，疑惑是太多，給謊言裝飾多好看，如幻覺，誰像被騙麼？線索天網蓋塵灰意望，得知離開消失感覺，留下愛。遺憾亦太多，分開時一聲不枉過，誰遠方？懷念着最初，發覺是分秒暗藏背後多。如若再觸碰之後，一切掠過，留着千絲的思緒片段零落，願嗎？仿似這樣蒸發味覺，微妙分析。揭示結果，如若再出錯之後清理罪過，留下足跡給追溯記錄量度，無論一再怎樣遮蓋視覺，逃避不出鑑定結果，無錯。我對手好似有啲嘢嘅，佢隻右手咧凸起咗一嚿嘢。兇手右手手指關節係凸起嘅，醫學上叫做板機詞。襲擊梁小柔、勒死李美琪同埋虐殺黃妙常呢3單 case 都係同一個人做。Jason， 我唔會俾佢搶走你嘅。我從來都冇中意過你，你係咪癲㗎？我支筆啦。做人一定要有希望，我信你一定可以揾翻支筆。可能我同快樂無緣啩。快樂係可以自己爭取嘅。又係你話㗎嘛，仍然要繼續生活，我冇理由推咗我約會㗎。你喺邊度揾到㗎？喺我車度啊！我諗係嗰日你坐我車嘅時候咧留低咗。唔該晒。我咪話過嘅，快樂可以掌握自己手裏邊㗎嘛。阿 Bill，Sam， 哦，原來你約咗 Ivan。你頭先問我邊間 cafe 好，就約咗阿 Bill。仲有埋禮物添喎。哦，係啊，香薰嚟嘅。咧，你上次咪話中意 Vetiver 呢隻味嘅，咁我咁啱喺網上見到，咪買落嚟啦。咁難揾都俾你揾到啊！多謝晒。唔使。橫掂你架車拎咗去 check，我送你哋啊。頭先同你講嗰間 cafe 咧，嗰啲 donuts 同埋蛋糕咧，全部都係 homemade 嘅。環境又清靜，我諗傾偈係最啱。咩傾偈啊？我冇諗住咧聽完 concert 如果肚餓咧，都有個地方食下嘢啫。係喎 concert 啲飛幾多錢啊？俾翻你啊！唉，唔使啦。咁你請我聽 concert，一陣間個餐我㗎。使唔使一人請一次計得咁足啊？咁我喺英國嗰陣慣住 AA 制㗎嘛。哇！如果真係要計到咁足，咁一陣間你請我食飯，我夜啲咪要請翻你食宵夜 buffet。咁邊度有得食宵夜 buffet啊？使唔使 book 㗎？你同我講真㗎？睇嚟你啲幽默感麻麻地啫喎，需唔需要翻英國進修下咁啊？8月10日，又出現第3名受害人，連環3重重擊，咩得妹原本好鞏固嘅信心圍牆開始崩裂，一輪衝鋒陷陣。當咩得妹靜落嚟嘅時候，飲咗啖黑咖啡，疲倦感無聲湧至。喺呢個時候，佢不禁諗起佢自己亡夫。即使你係如何巾幗不讓鬚眉，但當你軟弱疲累嘅時候，心裏邊嘅佢就總會浮現出嚟。當你憶起遠方嘅人，一切就好似一杯黑咖啡咁，似苦還甘，令人夜半低回，難以忘記。喂，我都估到係你㗎啦，千揀萬揀，咪日揀嚟我哋飲咖啡。
你咪有咩嘥我係嘛？唉，咁阿 Bell 聽完 concert 咪攰啦，咁我送佢翻屋企啦。你又話今晚要趕稿啦，咁我咪買埋夜粥送埋上嚟俾你咯，咁都算兄弟啦啩。咁你跟緊個咁大個 project 都仲有我心嘅話，都算係咁啦。點啊？有冇希望㗎？希望我實有㗎，不過要花啲時間咁啫。但係佢嗰邊好似行英國制㗎噃。我知啊，不過我哋都回歸咗祖國咁耐啦，遲早要行翻中國制嘅。始終咧，男人照顧女人咧係傳統嘅美德嚟嘅。聽落好似好有信心啊！哇！我哋10幾年前食夜粥，我擺佢勇字喺心口㗎啦。你勇往直前咧，啱嘅。專係咁，若然有一日真係碰釘嘅話咧，我呢個大門永遠都會為你而開，隨時翻嚟我身邊啊！大家話下，我講你㗎。我話翻你㗎。已經死咗2個人，爭啲連咩燈亮都出事。3單 case 冇理由一啲頭緒都冇㗎。咪係跟咗咁耐，仲以為會有啲頭緒添，點知而家連 Vicky 條線都貼埋，真係激死！余安啊，你嗰邊真係 check 唔到新嘅咩？可以驗嘅已經驗晒，暫時未有新指向。哎呀，好心你哋啦，每一個預告好似出殯咁嘅樣先得㗎。我哋就算唔信自己啊，都要信我哋阿頭。咪係，Madam Ma 咧做嘢咁精明，點會有破唔到嘅案啊？都係時間問題嘅啫。方文就講得啱啦，我哋應該樂觀啲、積極啲。自信呢啲嘢咧，應該擺喺自己度啊嘛，唔好擺啲反度啊。但我家姐成日講呢一句嘅，天網恢恢，啲反唔會一世咁冇彩。啱晒，啱晒。係啦，大家唔好揦揦面啦，出嚟飲嘢開心啲啊嘛。嚟飲杯，聖經，飲杯。喂，唔好飲咁多啦，聽朝翻工㗎。飲酒唔揸得車㗎。都係話你傻嘅啫，出得嚟飲酒梗係預咗坐的士㗎啦，點會話揸車咁笨嘅啫？唔係喎，揸咗喎，我係嚟飲嘢，唔係打算嚟劈酒嘅。快低！我哋冇嗌紅酒喎嚇。呢隻酒係我新入嘅，想睇下啲客嘅反應。你哋全部都係熟客仔，梗係全部唔使俾錢嚟試飲啦。隨便啦，唔好我幫下你手試飲啦，咁就。哇！你咁都得喎，呢隻啊！小心啊，偷酒好易冧㗎。我會易冧。唉，你問下佢哋啊，我叫咩花名？話俾你聽。我哋真係試試喎。知喎。咩咧？我個花名叫走筲箕啊！喂，10點幾啦，散㗎啦係嘛？但點搭車走我哋？好簡單啦，1、2、3、4同路咪一架車啦。啊！我同阿 Formula 同路噶嘛，我送佢得啦。咦？咁咪剩翻阿嬸咯？係，我同阿耀光都係嗰頭，我送你啊！我送你咋啩？你都冇揸車。你有㗎嘛？一個女仔翻屋企好危險㗎。係啊係，巢嗰啲。啊不過夜媽媽嗰啲懵丙睇唔清楚有咩事就唔好啦。況且停車場咧好唔安全嘅。我泊車個停車場 security 好嚴謹嘅，你唔使擔心。既然你咁講就算啦。咁我送你去到我屋企樓下，你放低我得㗎啦。好啦，講完晒啦，係咁先，拜拜。喂，你架車泊邊度？行翻2步啊！我好攰，好眼瞓啊！喂。哇！行到搖風擺柳咁，你跟住嘔啊！同你講啊，我喺我架車度嘔啊！我冇咁易嘔啊，不過啲風咧咁打埋嚟，打到個頭有啲痛。哇！啊！哎呀，好彩冇嘔到，我都話我冇咁易嘔㗎啦，我冇事喎。你冇時間，我有事啊！乜你咁論盡㗎？揸唔到車點翻屋企啊？翻屋企，我梗要去醫院啊！早晨，唔好意思啊，頭先呼入嗰陣時候嗌得咁大聲，冇嘈住你啊嘛。冇，搞掂走得嚟。走咩啫？去俾錢啊！喂，啊？話晒我累到你拗柴啦，等我俾你。唔使啦。喂，阿小姐，幾多錢啊？唔該。多謝晒350蚊啊，唔該。 350蚊咁貴嘅喂，收唔收卡啊呢度？唔好意思，唔收。姑娘，唔該晒，唔該晒。唔收卡。都話等我俾嘅啦。喂，你趌一趌，仲着住高踭鞋，真咬埋嗰邊就麻煩啦。
我去醫院便利店買對拖鞋俾你換咗佢啊，好快，等我一下。小姐呢度找翻8蚊俾你。OK，thank you。換咗佢。哇！係咪覺得我好細心好周到咧？你隻腳就到隻腫咁樣啊，梗係着男裝拖鞋先着得落噶嘛？你唔係要我着住對咁核突嘅拖鞋行出去啊嘛？我呢身咁嘅打扮啊，同呢劇嘢都唔襯。咁而家夜媽媽啊嘛，你着開嗰啲幾千蚊一對嗰啲高貴拖鞋，啲鋪頭係咪閂晒啦？咁你襯翻一 set 唔係唔得嘅。等聽日開鋪啦，開鋪咪買個對俾你咯。嗱，而家冇路揀，得2條路啫，一係等，一係走，你揀啦。咁走啦。喂，係咯。走。係咯，呢啲鞋好舒服嘅，着下咧，我細個成日着。喂，你話走嘅，點解你唔行㗎？你唔係諗住要我孭你係嘛？我呢一個造型咧，就唔會着住呢對拖鞋行出去街超過2分鐘。唔該你截車先啦，有車入嚟 call 我。老陳，喂，早晨啊！早晨。咁早今日你，我唔算最早嗰個㗎啦，仲有人早過你？我未夠6點嚟到已經見佢坐喺度㗎啦。呢個人釣到連瞓街都唔翻屋企，我懷疑佢癲。可能佢釣唔到魚唔忿氣啊，所以唔走啊！血啊！死人啊！打969啦！我5點10嚟到，佢已經咁嘅姿勢㗎啦。咁我早日佢瞓咗覺就唔為意啦。收尾阿方伯嚟到，八卦望多幾眼，原來地下咁多血。清查。得啦媽，點啊？證人陳伯喺今朝5點10發現死者，初嚟以為瞓咗覺，後尾發現地下有一灘血，之後就報警。點啊？有冇咩發現啊？喺個魚缸同張凳上面咧，就揾到幾個指紋，但係死者嘅衣領同條頸上面就揾唔到任何指紋。估計兇手行兇嘅時候應該係戴住手套，所以採到嘅都係死者嘅指紋。我哋要翻去比對過再確定。唔該。啲血跡咧集中喺死者嘅前方，咁相信兇手咧係從死者嘅背後行兇。Dr. Koo 啊，確唔確定到死亡時間同死因？就按照該名嚟睇，死亡時間應該係尋晚11點到1點。但係佢條頸一條好長好深嘅傷痕，應該係被割斷喉嚨，導致大動脈失血過多致死。Madam，我哋喺死者嘅斜尾袋入邊揾到張 ID， 冇手機冇銀包，只係劫殺多喎。死者只係嚟釣魚，照常理應該唔會帶好多錢喺身。就算兇手真係等錢使要打劫，死者身形咁健碩，應該都唔會揀佢哋落手。而且照 Dr. Koo 所講，兇手係喺後邊一刀割頭，落刀咁狠，似乎要攞命多過攞錢，絕對唔係劫殺案咁簡單。咩林？揾過晒呢個附近嘅垃圾桶，都揾唔到任何可疑嘅兇器。兇手冇留低兇器，一係佢就包住攞走，再唔係咧就抌落海，一了百了。call 蛙人。Yes, madam。死者何廣福，男性，33歲，表面睇嚟冇任何掙扎過嘅痕跡。致命傷係前頸大動脈被割斷失血過多致死，傷口成17 cm 咁長。但係死者咁健碩，冇理由遇到襲擊一啲反抗都冇，咁輕易俾人制服㗎。同佢用紫外光照下。個口部真係有瘀痕，應該係用手揞住嗰個造成嘅壓力痕嚟。就咁睇嚟，兇手有可能用哥羅芳焗暈死者，等佢冇晒反應先落手。
啲係屬於死者嘅，佢都算幾多頭皮啊？點啊？呢塊皮屑咧就喺個斜孭袋嘅拉鏈上面揾到嘅。其實呢個袋嘅設計一啲都唔好，你一伸隻手入去攞嘢，一定刮手。今個月22號喺西貢碼頭發現嗰單兇殺案咧，證實個死者叫何廣福，33歲，未婚，係負責駐守喺柴灣消防局嘅消防隊目，啱啱完成咗1年喺北京交流課程翻咗嚟，而家仲係休假中嘅。我問過佢嘅上司同埋同事，話佢平時中意踢下波、釣下夜魚咁，生活好健康，係個好好先生，冇乜特別。佢報嘅地址係鰂魚涌，我哋問過嗰度街坊，佢哋話平時就算見到面都只係打下招呼，冇乜鄰居。我 check 過佢嘅財政狀況，正常係冇欠債嘅。死者全身冇任何掙扎痕跡，致死原因係大動脈被割穿，失血過多致死。阿 Sam 喺死者嘅口腔入邊發現嘅紫色纖維，經過化驗之後，證實係有殘餘嘅哥羅芳成分。又係紫色纖維？冇錯，我哋將呢一條纖維同上次喺九龍城被殺嘅聾啞女子李美琪身上發現嘅紫色纖維做過比對，無論成分同埋紡織密度都係一樣。喺死者何廣福嘅外套上面發現大量嘅頭皮屑，全部都係屬於死者。但喺死者個袋拉鏈上面嘅皮屑就唔屬於佢。會唔會係兇手留低嘅咧？有可能，因為喺個袋入邊，除咗喺暗格度發現死者嘅身份證之外，就冇揾到手機或者銀包之類嘅財物。呢塊皮屑可能係兇手伸手入死者個袋攞佢嘅財物嘅時候，呢個袋嘅拉鏈刮到留低。咁啊，可能驗到 DNA 咯。冇錯，經過 DNA 測試，雖然係唔屬於任何有記錄嘅積犯，但係都揾到比對。唔通又係同李美琪單案有關？唔止，呢塊皮屑嘅 DNA 同殺李美琪黃妙常嘅兇手嘅 DNA 係完全吻合。咁即係話呢3單 case 都有可能係同一個兇手做。之前我哋一直推測殺黃妙常同李美琪嘅係一個心理變異嘅變態殺手，但係點解會今次係處心積慮咁去殺一個咁壯健嘅男人呢？如果兇手唔係心理變異嘅性變態者，咁呢3個死者之間又會有啲咩關聯？一個行動唔方便嘅女仔，一個天生聾啞嘅女仔，再嚟一個壯年嘅消防員，有咩關係？會唔會一開始我哋就忽略咗一啲嘢咧？定係我哋行錯咗方向咧？針對女人我明啦，但係點解今次輪到男人呢？算罷啦，如果係諗唔通嘅，你再諗落去都搞唔掂。不如咁啦，今晚咩都唔好諗，開心心飲下酒，可能聽朝瞓醒會諗到啲嘢都未定。哇！好彩同場現場啫，今日換着我係小柔咧，實以為添上你收埋一件，一哥兩賣。嗰件就係你啊！小柔，我哋使唔使幫隻歌買翻個零星版權咧？啊！我啲錢買零星版權，不如叫多幾彎酒，換醉 Ivan 冇俾佢亂講嘢好過啦。喂，多謝喎。有時啲嘢唔好先入為主，好歌一定多人中意聽。睇嚟有啲料我仲未收到咁喎。哦，呢零星咧係隻西班牙歌，係佢哋兩個嘅 love song。八卦啦你。係咪諗到啲咩啊？我哋似乎真係忽略咗啲嘢。阿 Sam 講得啱，連環殺手呢單 case，我哋真係先入為主咗啲，以為成件事只係得一個可能性。嗱，我哋喺死者李美琪同埋小柔身上揾到啲頭髮水，所以我哋直覺就以為個兇手係一個髮型師。於是乎，我哋就去查個髮型師 Ricky， 但係到查佢嗰陣，佢又有不在場證據。呢個正衰人嚟㗎，佢上個禮拜3晚話要同我慶祝生日，佢仲約咗我入大嶼山，佢仲我借咗20萬俾佢開髮型屋，佢仲衰到連酒店錢都要我俾添啊！咁可以證明我冇殺過人啦。就好似我哋用咗首歌做電話鈴聲，所以當鈴聲響嘅時候，你哋會以為我哋電話響，連我哋自己都以為係。但其實首歌冇版權嘅，我哋用得，人哋都用得。咁即係話我哋一直以為個兇手係髮型師，就先入為主以為係 Ricky。其實可以係一個同頭髮有密切接觸嘅行業。我哋有咁錯誤啦，係因為我哋一直以為李美琪遇害嗰日剪完頭髮。
啲頭髮碎係佢帶嚟，點知咧個兇手殺佢嗰陣時咧就黐咗啲頭髮碎。後嚟啦，小柔同兇手糾纏嗰陣時，啲頭髮碎咧就去咗小柔度。其實啲頭髮碎亦都有可能係兇手自己帶嚟。當個兇手襲擊李美琪嘅時候，啲頭髮碎留咗喺李美琪身上邊。同樣地，當個兇手再襲擊小柔嘅時候，呢啲頭髮碎亦都有可能留咗喺小柔身上邊。啱，我想講嘅就係呢個意思。但係點解個消防員何廣福身上冇頭髮碎啊？雖然冇頭髮碎，但係發現到啲幾特別嘢。喺佢身上咧有好多頭皮，係唔健康嘅啫。但係我仲未肯定同兇手有冇關係。所以我哋而家唔可以放過任何一個細微線索，做多次化驗，睇下有冇得獎。啱，我聽日即刻申請復驗何廣福條屍，睇下佢啲頭髮同埋傷口有咩新發現。我就再驗多次李美琪身上嘅頭髮碎，睇下幫唔幫到我哋。仲以為行咗入條掘頭路，原來係自己塞住條路。今次真係要多得你哋手飲歌喎。唔使多謝我哋，多謝 Ivan 咁諸事八卦。拍咩戲啫？飲杯啊！飲杯。阿 Sam 喺死者何廣福嘅頭皮上邊刮落嚟皮屑，經過化驗證實咧係灰白色嘅康比狀鱗屑，上邊咧仲有啲卵圓形嘅康比孢子菌。死者咧應該係患咗頭皮康疹嘅，中醫叫白屑風。病徵咧喺頭皮上邊會有白色同埋灰白色嘅鱗屑，會痕癢，嚴重咧仲會甩頭髮。你哋過嚟啊！喺死者李美琪同埋小柔身上揾到嘅頭髮碎，根據上面嘅化學成分，可以分為兩組。第一組頭髮碎嘅表面有活性劑、植油、調節劑、珠光劑、香料同埋膠原蛋白呢啲咁普通洗髮水嘅成分。呢啲洗髮水都係嚟自李美琪去開嗰間 Q&C salon。而喺另一組碎頭髮上面就揾到皂角、首烏、人參、薑汁、薄荷同埋側柏葉，呢啲全部都係中藥嚟嘅喎。而其中嘅洋甘菊、杏仁精華、松紅莓、氨基酸可可巴油呢個物質咧，都係針對舒緩敏感痕癢、溶解無囊油脂、保濕防燥嘅頭皮皮屑問題。之前你哋化驗過嘅頭髮碎係嚟自唔同嘅人，所以我哋先估計兇手係一個髮型師。照咁推斷，第二組頭髮碎嘅化學成分咁特別，唔似係一般嘅 salon 嚟。如果我冇估錯嘅咧，應該係一啲用中藥嚟護理頭髮嘅專門店。指向性咁明確，要查唔難。咁靠晒你啊！我哋查到全港確實有間專門店，標榜以中藥配方嚟做洗頭水，專治脫髮同頭皮過多嘅問題。兩位係咪嚟整頭髮嘅？西九龍重案組，我哋想你提供一啲資料協助調查最近發生嘅3宗兇殺案。兇殺案？係兩位呢邊？請問呢度有冇髮型師嘅？我髮型師就冇啦，因為我哋唔係剪頭髮嘅，主要係幫啲客咧就護理頭髮。不過有時都會幫啲客咧修剪下，所以有啲伙計咧都有剪髮經驗。阿 Sam 喺死者嘅口腔入面發現嘅紫色纖維，經過化驗之後，證實係有殘餘嘅哥羅芳成分。我哋將呢一條纖維同上次喺九龍城被殺嘅聾啞女子李美琪身上發現嘅紫色纖維做個比對，都係一樣。佢大概1.8米高，但係戴住 cam 帽同埋戴住口罩，我見唔到個樣。
你喺鴨咀冇邊個㗎？阿鐘仔啊，佢就係你所講嘅有經驗嘅髮型師。係啊，凡親要修剪頭髮啲客咧，都交俾佢做。不過佢冇翻工噃。點解嘅？佢呢幾日咧患咗傷風感冒，就戴咗口罩幾日都仲未好翻。我怕佢病樣趕客，索性叫佢唞翻幾日，等好翻先翻工。你應該都有佢嘅聯絡地址電話㗎嗬？有。咁你知唔知鐘仔同咩人一齊住㗎？鐘仔咧嚟咗半年到啦，間中聽佢講好似有個老婆同個女嘅，但係唔知咩原因已經死咗咯喎。佢而家自己一個人住嘅。嗱，呢個係地址。周圍搜啊！咩啦？咁我仲以為呢個張耀忠變態到買大送細添。要盡快刮條友出嚟，我懷疑佢精神有問題。放個咁嘅假公仔喺屋企啊，仲要瞓埋一齊，諗起都冇管動啊！福寧香堂，咪即係鄧吉做裝修嗰間，亦都係李美常遇害嘅附近。係啊，添成5嚿水香油，呢個變態佬啊真係要求神保佑啦！佢今日特登同老細請假，但係又唔喺屋企，唔通有啲咩特別事要去做？9月10號，係咪就係李美常遇害嗰日啊？係。26號咪即係今日？佢老闆明話佢老婆死咗㗎。我知喺邊度怪佢。係佢，張耀忠。我哋係西九龍重案組，懷疑你同3單兇殺案、1單傷人案有關，麻煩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張耀忠先生，你喺今年嘅9月10號下晝7點鐘到9點鐘呢段時間喺邊度做緊乜嘢？呢間廢屋你應該有印象，對屋冇興趣，對人有咯噃。佢叫黃妙常，係你親手拖佢入間廢屋度，你唔會唔記得㗎？咩特問緊你嘢啊？你啞㗎？係喎，差啲漏咗個女仔添，佢同你一樣係唔講嘢嘅。李美琪，你同佢相處嘅時間雖然唔長，但係你對佢做嘅嘢，你應該記得啩？我話你知，你就算而家唔講，做咗活體取證。等 DNA 報告一出，我哋自然有辦法知道真相。你最好同我哋合作好啲。咩我翻去做嘢先。咩得嘛？非常。小柔知你拉咗疑犯翻嚟，我陪佢過嚟睇咩環境。個疑犯認咗罪未啊？係咪真係佢啊？由捉佢嗰一刻開始到而家都未講過一句嘢，我都冇晒佢符。頭先已經採咗佢嘅 DNA， 而家唯有等報告出。如果同之前嗰3單兇殺案嘅 DNA 係吻合嘅話，我哋可以即刻落 charge 做嘢。但係 DNA 報告最快都要幾日先有嘅喎，咁呢段時間做唔到嘢嘅。Madam，我哋刮到疑犯張耀忠嘅料。睇翻佢呢1年入面遇到嘅事，真係幾慘。唔講係咁變態啦，擺2個模特兒公仔喺屋企當係老婆同個女。
嗱，一個人經歷重大事故，可能會令佢成長，但係亦都可能會令呢一個人轉牛角尖。我唔知道張耀宗背後嘅故事，但係點都好啦，呢個故事只係可以幫我哋了解佢嘅行為，而唔係諒解佢嘅罪行。有一張耀宗呢啖料，我知道點解可以撬開佢把口。咩動啊？我都想知道個疑犯點解中意揀殘疾人士落手。我哋可唔可以控制室替你審問？冇問題。點啊？坐咗咁耐，口唔口渴啦？係喎，你都冇講嘢，應該都唔口乾啦嗬？專家話咧，要睇一個小朋友開唔開心，其實好簡單嘅啫。睇下佢畫嗰啲畫就知㗎啦。呢啲畫顏色咁豐富，又夠晒鮮豔，我諗朱女一定係一個好中意笑嘅小朋友嚟嘅。你做咩亂教我朱女啲畫？佢好緊張佢啲畫㗎，佢唔中意人未問過佢亂教嗰啲畫㗎。不過啲畫真係好靚啊，一啲都唔似8歲小朋友畫嘅。佢一定係好俾心機畫咗好耐㗎啦。朱女好中意畫畫㗎。係，佢好中意畫畫，每次出街都要同佢帶畫筆同埋畫紙。你哋住深水埗，去到柴灣咁遠後畫畫，一畫畫2個鐘頭，唔攰咩？開頭都有咁嘅擔心，但係有啲嘢你自己中意做嘅話，係唔會覺得攰。咁你咧？嗰2個鐘頭唔悶啊？有老婆陪啊嘛，送完個女去上堂之後，就一齊搭車落鰂魚涌食早餐。嗰度間茶餐廳好出名，我老婆中意食嗰度啲蛋撻嘅。每次都嗌2個。仔仔乖乖地喺媽咪肚邊游多半年水，咁就可以出世㗎啦。使唔使咁早積定俾個仔啊？咁我而家反正得閒啫嘛，積定都冇所謂啦。我驚你辛苦咋嗱，之前已經織咗件俾豬女咯，跟住織件大件嘅俾我，跟住織埋俾個仔添。哎呀，咁 BB 仔衫細細件，好似公仔衫咁，有幾難啫？可以嘅話，我仲想織多幾件添喎。BB 新聞報告：柴灣平和大廈發生火警，消防員15分鐘前到場，將大火升為3級。現場全層為兒童畫室，已經被朱女上堂嗰度啊！係啊，點算啊？去睇下啦。唔該唔該唔該，我成日好女喺上邊學畫畫嘅，你快啲上去救佢！係啊，佢得8歲嘅咋，Sir。消防啲相喺樓上緊人，你唔好咁擔心啊！你呢個上去啦！救到啦，救到個細路女落嚟啦！救到啦！朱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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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啊，爸爸媽媽喺度啊，唔使驚啊，阿 Sir 個女嚟㗎。朱女，唔使驚啊！個細路女身腳行唔到㗎。阿寶，你咪同朱女一齊上堂嘅？我女咧？阿 Sir，我女咧係咪救咗落嚟啊？定係仲喺上邊啊？對唔住啊，本來我哋諗住救完一個再救另外一個，不過估唔到上面個爆炸嚟搶我。得我要去救我女啊！朱生，你冷靜啲先啦。點解你唔救我女啊？哦，係咪叫佢跛水救佢先啊？嚇，係咪叫佢跛水救佢先？唔救我女啊！先生，你冷靜啲先啦。你叫我點冷靜啊？我女嚟㗎，我命緊你咋？冷靜啲先啦。本來我有仔有女㗎，加埋個好字，我係世界上最幸福嘅爸爸嚟㗎。就係個衰人啊，冇救到我女啊！我女鑑生俾火燒死咗啊！我老婆為咗個女件事啊，日喊夜喊，後尾仲有埋抑鬱病添。睇咗醫生，醫生開藥俾佢食，但係佢又驚啲藥影響個胎，食下停咗。過咗半年之後，有一晚佢傻起上嚟，吞晒成樽藥，一屍兩命。張耀宗喺半年之內，死女、喪子、亡妻，3條人命，咁大嘅創傷根本唔係一個平凡人可以承受到，所以我絕對有理由相信佢已經患上咗 PTSD， 係創傷後壓力心理障礙症。佢嘅心理狀態產生咗失調嘅後遺症，但因為冇人輔導，所以思想開始有偏差，而導致行為走向極端。就係因為咁樣，件冷衫織到一半就停咗。仔仔未出世就同老婆去咗，佢哋唔應該死噶。仲有我女啊，朱女啊，咁細個都唔應該死噶。點解呢世界好人冇好報噶？佢冇做過壞事，點解要死啊？就係個衰人害死佢哋3個噶，個衰人最抵死啊！你口口聲聲講嗰個衰人，就係救咗人哋個女而冇救你朱女嗰個消防員何廣福，亦都係你殺嘅3個人之中其中一個，係咪啊？係啊，
佢抵死啊！佢害死咗我老婆，害死我女，害死埋我仔啊！我而家要佢墊屍底，血債血償。豬女死咗之後，我刮極佢都刮唔到。原來呢個世界有報應㗎。一日佢自動送上門，嚟我鋪頭度話醫頭皮喎。攞頭皮，聽朋友介紹話呢度可以醫得好喎。我係消防員嚟嘅，上咗北京成年，可能唔適應上面乾燥嘅天氣啩。而家啲頭皮越嚟越多，有時痕到瞓都瞓唔到。學生，請佢啊！佢竟然自己送上門，估唔到我天都睇唔過眼，俾機會我去報仇啊！跟咗佢成個禮拜，知道佢原來有夜晚釣魚嘅習慣。嗰晚整定佢冇運行，釣咗成個鐘頭魚，一條魚都釣唔到。我就唔同啊，我運到啊，等咗咁耐，卒之釣到呢條大魚。個天都嚟幫我，俾我撞到佢，整定佢抵死啊！你為咗報仇而殺死何廣福，呢一點我可以理解。但係另外嗰兩個女仔咧，行動唔方便嘅黃妙常、聾啞嘅李美琪，呢兩個人同你冇啦冇楞，冇害過你屋企人，點解你要殺死佢哋嘅？手段仲要咁殘忍？佢哋全部都抵死，好似坐輪椅個女仔咁啊！成張輪椅撞埋人度喎，咁同喺街度揾啲車撞人嘅人有咩分別啊？佢唔死都冇用啦！我記得嗰日係9月10號，係豬女嘅死忌。我啱啱去拜完佢出嚟，就見到人哋一家3口開開心心咁去行街。本來我都得㗎，我哋仲一家4口添啊，可以開心過佢哋，幸福過佢哋多聲啊！但係我點啊？我剩翻自己一個孤零零，人哋個女就食雪糕，我個女咧食元寶蠟燭香咋。喂，唔好望住我喎，佢張輪椅撞到我，撞到你嘅喎。有冇搞錯啊你啊？跛嘅唔好出街啦，阻住個地球轉。你講咩啊？個天都戥豬女唔抵，所以特登送個人俾我，用嚟祭下豬女，等佢好過啲。我見到坐輪椅個女仔，我就即刻諗翻起同豬女一齊學畫畫，後尾俾個衰人救落嚟嗰個阿寶。我好嬲啊！點解佢可以冇事，但係我豬女就要死？我越諗越憤氣，就偷偷地咁樣跟住個女仔。個女仔去完街市買餸，我就寧願吊住佢。冇幾耐，我就見翻之前嗰個男人，連個男人都想殺佢，一腳插落佢度。不過佢唔夠狠，殺唔到佢就掉頭走。唔怕喎，佢唔得啫，仲有我啊！就等我嚟啦！唔該。我喺附近揾到間廢屋，咪拖個女人入去咯。點知突然間佢醒咗，仲發咗癲咁搲我塊面。嬲起上嚟，咪即刻除條皮帶嚟鞭佢。個男人講得啱，呢啲咁嘅人真係阻住個地球轉㗎，搞到我冇咗對仔女，冇埋個老婆。佢哋咁樣對我，搞到我咁慘，我而家就要俾佢試下咩為之慘，咩為之痛苦。我而家要佢填命。你都好殘忍啊！咁樣對一個行唔到嘅女仔。殘忍！我而家冇咗個女啊，我老婆同個仔都死埋啊，我而家家破人亡啊！殘忍！係邊個對我殘忍啊？就係啲聽金嘅人啊！佢個個抵死，佢哋個個抵死啊 PTSD 呢個病，患者可以喺大便之後嘅幾個月甚至幾十年先病發，而佢哋嘅創傷記憶就會儲存喺程序記憶入邊，就好似張耀宗咁，佢因為見到鄧吉踢跌黃妙常而觸發呢個病，而引致有啲咁兇殘變態嘅行為。鄧吉呢一腳踢得真係重，唔單止間接累死黃妙常，仲直接踢咗張耀宗嘅心魔出嚟，無端端累死2條人命。張耀宗已經係完全嘅心理變異，對啲咁嘅人根本就唔可以用正常嘅心理去推測。如果今次捉佢唔到，真係唔知仲有幾多個受害者。你覺得黃妙常撞到人，佢有做錯，你就要殺佢。咁李美琪咧，你點解要殺佢啊？佢自己撞埋嚟，要死唔俾佢死啊！唔係佢走嚟問我路啊，遞張寫定地址嘅紙嚟俾我睇，我都唔會知佢係假噶。咁仲有俾你打傷嗰個梁小柔咧？佢不過係見義勇為想救人啫，唔通又有錯咯？佢錯在諸事八卦咯，自己衝埋入嚟陪死。佢係手跛噶，呢啲人死都冇用啊！不過算我八婆好彩，咁啱有個夜蘭佬行過救咗佢，唔係佢嗰晚死咗好耐啊！你冇咗頭家係好慘，但係冇人想嘅，講到尾都係意外。但係你亂咁殺人係蓄意係人為，
你真係覺得你自己冇做錯咩？冇，呢啲人個個都抵死嘅，留喺度阻住個地球轉，我絕對冇做錯。我開始有啲明白，其實心理變異係有跡可尋，就好似張耀宗為例，佢揀嘅落手對象其實有共通點，有因由。只要我哋知道佢哋心理變異嘅原因，加以剖析，其實可以推測出嚟。你而家講緊嘅已經唔係一般緝兇嘅技巧認知，而係屬於罪犯心理描繪嘅範疇。我認得你，你個死唔去嘅跛手妹啊！你啲咁嘅人阻頭阻勢，唔死都冇用啊！你喺度講乜嘢啊？你口口聲聲鬧啲殘疾嘅人阻頭阻勢，其實最阻住個社會進步嘅就係呢啲咁思想偏激嘅人，好似黃妙常同李美琪咁，佢哋殘而不廢，心智正常，對社會有貢獻。你呢？你表面上係一個四肢健全嘅人，其實你先係心理不平衡、思想扭曲，你先係一個真真正正嘅廢人。其實你呢啲人咧係最可怕、最得人驚，對社會造成最大威脅嘅。你應該喺監獄度過埋下半世，等你唔可以喺社會度害人害物。你黐線㗎！我仲要咁嘅人鬧我，我話你個個都錯啊！啱同錯唔係你講嘅，等法官判啦。我冇嘢喎，不過覺得人嘅心理真係好奇怪，只不過少少嘅誤差，就可以顛倒晒成個世界觀，反轉晒所有是非黑白，甚至乎殺人放火，佢哋都會覺得自己冇錯。你講緊嘅係犯罪心理學入邊嘅罪犯心理剖繪，係一門好艱辛嘅課題嚟嘅喎。不過平時我哋同啲犯鬥智鬥力都唔算容易啊。最終誰擔當的主角，尋覓過，疑惑是太多，給謊言裝飾多好看，如幻覺，誰像被騙魔，線索如天網蓋塵灰淹沒，得知離開消失感覺。